接触完这个产品以后，他慢慢能够去帮助他的身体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改善，所以他现在变得越来越精神，也有更多的精力去做他自己想要去做的事情。那么这位是谁呢？他的故事就由他来分享给大家听。好，那么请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去欢迎恶性女贵周淑娟。首先我想講下，其實我食咗呢個產品到今日為止啱啱好1個月。哇！至於我嘅介紹人咧就係1個月未升啊。咁佢咧就追咗我好耐，同我講咗好耐呢一個產品，但係佢其實佢心目中唔係介紹俾我，係想透過我去介紹俾我嘅表弟嘅太太，因為佢有比較大嘅問題。咁一路同我講，我心諗呢個產品又唔係平，咁梗係唔食住啦，冇問題，梗係有問題先至會去尋求一啲幫助。好啦，卒之應驗啦。人到60咧，就開始身體每一樣嘅問題就慢慢嚟揾你啦。咁我就開始覺得唔對路啦，自己嘅身體慢慢走下坡。咁走下坡咁點咧？咁啊紅蓮有一日咧就話俾我聽，佢有個生日嘅聚餐，叫我去。咁我生日聚餐，咁點都要俾面佢啦。其實我唔係好想去嘅，因為其實一路個身體唔係咁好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好難。我喺屋企食飽瞓，瞓飽食，枕住維持呢一個食飽瞓，瞓飽食係幾年裏邊都係咁樣嘅。咁佢叫我去佢個生日會，咁我又好似唔係幾好意思推佢咯，因為大家好熟啊嘛。咁亦都知道佢係因為呢個產品而叫我去嘅，咁我亦都唔抗拒嘅。咁去到嘅時候，咁啊睇到好多靚仔靚女啦，個個都好容光煥發啊！食完呢個產品之後，咁我就同食咗一半多啲左右啦，我就同阿紅講，我話我想試下呢個產品，我係想試下啫，因為我唔知道幫唔幫到我。咁啊紅蓮由頭到尾又冇講係乜嘢，佢淨係講5個字，呢個產品幫到你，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唔理啦，咁我同佢講我都想試下，佢就好叻咁向個袋即刻抽一樽俾我。我話隨身攜帶1樽嘅，咁好啊，冇問題啊，咁我就拎咗翻屋企就開始嘗試食啦。咁喺我嘗試去食呢個產品嘅時候咧，我冇諗過呢個產品會帶俾我有一個咁意外嘅效果。咁我食咗大概1個禮拜左右，咁佢改善咗我啲咩咧？首先係改善咗我個尿道炎，因為一路以嚟直到10月為止，我喺呢1年裏邊9次嘅尿道炎，睇私家醫生唔好，食咗好多嘅抗生素，卒之要去睇政府嘅急症，驗血驗小便，咁結果就揀到一隻抗生素啱我食嘅。咁但係啱食之餘咧，都係會個月復發。咁冇辦法啦，你除咗食抗生素之外，你真係唔可以諗到有任何嘅方法。咁食到個醫生見到我，佢都話：其實你可唔可以食少啲藥咧？我話食少啲藥我都想，佢食咁多藥會影響個肝㗎喎。我都知，但唔食可以點咧？我相信如果在場有人試過尿道炎嘅話，你就會知道其實你唔可以唔食得。頭痛可以唔食，腳痛可以唔食，尿道炎如果你唔食藥嘅話咧，你同真係我覺得比死更難受。咁好啦，咁直至到我認識呢個產品，咁大概7日左右，我朝頭早食完早餐，突然間發現，咦，好似又上嚟嘅喎。咁但係我要睇政府，然之後先會好啊嘛。咁我又 book 唔到政府嘅嗰啲時間，你一定要朝頭早7、8點鐘起身，然之後先可以打電話去 book 政府嗰度睇醫生，先可以 book 得到，有機會 book 得到。咁我算啦，唔理啦，留翻晏啲。如果真係再嚴重啲，我去睇急症啦咁。咁啱啱食完早餐，又唔可以咁快食 Protea 呢個產品㗎，因為話要空肚食啊嘛，我就等到3點鐘。3點鐘我就唔理37、21，我就食咗3粒 Protea。食完之後1個小時之後，我發現我冇再痛，完全係冇唔舒服。我真係要多謝我嘅介紹人，多謝。
咗呢個問題。好啦，咁改善咗一樣問題啦。咁我都話人到60，你其實身體會有好多嘅唔同問題跟住你。咁啊，亦都多謝我另外一個朋友，7月1號咧，佢 book 到免費嘅場去打羽毛球，佢就帶到我去打羽毛球。咁好啦，打完嗰場羽毛球之後，我膝頭哥痛，因為太耐冇運動啦，一路痛，咁我都冇諗過食呢個產品會改善我膝頭哥痛嘅問題，好咗喎，即係喺呢1個月裏面，我發現我膝頭哥唔痛喎，可以行得好快咯喎，咁啊再而夜晚有陣時打側身瞓咧，呢邊個髀咧又係會痛痛地喎，呢輪又 OK 喎，又冇再發作喎，打側身瞓啊，打橫瞓、打電瞓，完全都冇問題。又改善多一個問題咯喎。咁好啦，另外一樣嘢啦，我覺得可能大家女士都比較會認知呢一個問題。我哋女士每一晚瞓覺，嗰隻腳瞓極都唔暖嘅，唔知點解，真係瞓咗落個被竇嗰度咧，可能要成個幾兩個鐘，然之後個腳先會暖。腳暖，然之後先瞓得着㗎嘛，隻腳唔暖點瞓啫？尤其是我之前做咗個大手術之後咧，我隻腳咧，我連夏天我都要擺暖水袋落去陪瞓嘅。咁點啊？咁食完呢個產品之後，我發現我近呢個零2個禮拜咧，係唔需要再揾暖水袋陪我瞓，每一晚都瞓得好好，因為隻腳夠暖。尤其是尋晚凍咗。我發現我都一樣唔需要暖水袋，咁就已經可以瞓得好好。咁我覺得呢個產品係俾我帶俾我好多意外嘅驚喜啊！我冇諗過佢可以改善我咁多嘅問題。原來不知不覺間，我慢慢去食嘅時候，原來係可以改善到我咁多嘅問題。而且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鼻敏感。我食咗好耐蟲草㗎啦，其實改善到少少嘅。但係你話改善得好好又唔係，咁依家我停咗隻蟲草啦，但我鼻敏感冇復發，因為我食咗 Protea。咁當然啦，咁亦都戒咗一樣嘢，我勤力咗，我願意行出屋企，我甚至乎嗰陣時咧，我係匿埋喺屋企匿到咧，我老公都話：你覺得你咁樣匿埋得唔得㗎？你會唔會係有嗰個叫咩啊？抑鬱。係啊，你會唔會係有抑鬱症啊？你咁樣成日匿埋屋企，我可以半個月屋企個門口我都唔攬出去嘅。因為覺得我都冇需要出去，我匿埋屋企咪得咯。因為其實原來係我諗可能係因為身體裏面出現咗問題，個人唔願出去行出去喐啊。咁直至到依家好好啦，改善咗我可能個精神狀況瞓得好咧，個人又願意行翻出嚟見翻啲朋友啊咁樣樣。咁另外咧，呢個產品咁好，就多重面啦。但係另一樣嘢，我亦都要多謝我哋37全女嘅 Alison， 佢咧帶俾我應該咁講，逼我出嚟認識公司。咁所以我今日先可以企喺呢度同大家分享我嘅身體狀況啊，或者我嘅心路歷程。我其實真係唔願意出嚟嘅，係佢逼我出嚟。得閒冇嘢做咧，你出嚟啦！我哋今日有個咩會啊咁樣。好啦，咁是但啦，反正喺屋企都係冇嘢做，都係瞓嘅啫。咁出嚟啦！咁我希望喺呢一度開始我人生嘅下半部嘅第一桶金。好，我賺啦！我賺唔到第一桶金，我就追佢。好，你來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今日分享到呢一度，多謝。